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就同大家一齊整鬼口水咯喎！大家有冇試過用黏土整鬼口水啊？我就有啦。而我哋今日就會挑戰用呢包黏土嚟做鬼口水，而且咧經過我實驗咧，有好多黏土都整唔到，所以我就發現咗呢隻黏土可以整到鬼口水啦。首先我哋搣少少我哋想要嘅份量嘅黏土落去。咁我哋咧而家就擺個黏土落去。然後咧，仲要做啲步驟，就係佢咧就要擺落去個兜入面，然後再加水，一少少水就得啦。咁樣，佢咧就係咁樣嘅。然後我而家就等佢溶化啦。好啦，我哋咧只要溶化到呢個咁樣就得噶啦。然後咧就將啲水倒咗佢。好啦，我哋倒完水咧就抹翻呢度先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加一樣嘢咯喎。就係加膠水啦，仲要係膠水，唔係白膠漿。我哋加少少落去先。嗱，呢度咧就要打開咗入面嗰個，然後呢度直接擠一下就得㗎啦。要一個份量咧，就好似我咁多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咁多白色嘅位置、透明嘅位置 ，OK。跟住我哋咧就快速攪拌 ，OK。好啦，我哋攪拌到咧剩翻冇 OK 嘅顏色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加成形水。我哋嘅成形水要逐步加嘅，逐少咁樣加，然後攪拌。佢咧就好快會成型噶啦。不過記住成形水要係成形水，唔可以係硼砂水。不過如果大家覺得硼砂水都 OK 嘅話，都可以。因為我個人咧就唔玩硼砂水嘅，我咧就其實用成形水，因為其實硼砂水同埋成形水係唔同嘅嘢嚟噶嘛。好啦，繼續攪拌，要攪拌到佢成型為止喎。好啦，我哋陣間再見，攪拌完先咯。OK， 我哋搞掂啦。呢個好咧，好有彈性嘅，仲可以攞嚟起泡。嗱，咁樣壓平，反過去，會有聲，但係我哋一定要整咧佢冇咁溶先得啦。今次我哋整鬼口水嘅教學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